食晒咗下就。你叫佢咩？波士唔使搣個皮，你俾佢餵佢自己食嘅。揸住佢嚟，佢慢慢食到你尾㗎啦。做乜坐咗度做咩？坐得㗎嘛啲？坐得，佢就係俾你坐喺度餵嘅。哇！呢條友仔啊，食到幾誇張啊！你點解你中意食通菜咧？我唔明白。佢逢係植物佢哋都食㗎。係咩？係啦。我估佢哋。你試下餵粟米佢食唔食啊？佢都食嘅。老公，佢揾咗入邊嘅時候唔俾你食嘢嘅。咁梗係啦，仲使乜餵啊？即係我個半死之後放出嚟。過嚟啦！過嚟啦！過嚟啦！使唔使大平賣咧？Pick one. Pick one. 過嚟啦！過嚟啦！過嚟啦！大平賣。過嚟啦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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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喺度洗手啊嚇！你即係去廁所啊嘛？唔係呢度可以洗手。我去廁所啊！過嚟啦！過嚟啦！你都幾靚女嘅。啲毛慘啊！當你睇到啲毛其實唔健康。佢係咁甩啊嘛，熱啊。有啲好衰啊，報紙咁搣佢咗下。係啊。你don't touch 啊！嚇死我！冇摸佢又污糟到死。好，你咁細隻，你哋食多啲啦。你冇咬我你。我驚佢啄我上機啊！咦，直，好咬。哇！你呢度係咩啫？食澳菜嘅睇到喎。哇！咁大禮個女，哇！真係條仔咁都啃落去。哇！last one 啊？沒有了哈，what's last one 啊？有冇咁誇張啊？搶人哋咁大撈！我揸住呢個。頂啊！影晒5個，攞起頂帽嘛，先影到個女啊！哎呀，咁縮嘅女。夠黐㗎啦，曬啊嘛。知道熱啊真係。尤其剪咗又唔可以剪光頭最好嘛真係。佢知光頭。你睇幾個熱？你睇有冇過2點半喎？係啊，唔會啊，而家2點啊。係喎，做乜得返個飯㗎？呢隻食咯。呢度真係都好多雜魚。我點解揾你錢嘅真？冇啦冇啦。Let's go. Let's go.